阿仔，我哋唔好拍視頻啦。網上有啲人話你係傻仔，拍埋呢啲視頻嘅。阿媽，你理佢做咩啊？你咪同佢講我係傻嘅咯，我傻唔傻我哋自己知得咪得咯。咁點得啊？我同你講啦，我以前遇到邊個人咁樣講我鳩低都會同佢懟翻兩句啊。咁依家呢？依家唔一樣啦，邊個鬧我或者邊個同我吹牛，甚至講佢話識得喺天上飛哦，我都唔同佢爭論啦，最多我就叫佢注意一下安全。佢話今晚睇到太陽都好，我咪接一句哦，原來今晚太陽加咗班啊！佢鬧我係一篤屎都好，我咪提醒叫佢離我遠啲，小心賺佢一身咯。只要佢開心就好，至於佢自己係傻定係戇，完全都同我哋話冇關係嘅，我哋又唔使俾錢佢睇病嘅。真話有刺，實話有毒，所以你要記住，生活中遇到啲戇仔唔好去爭論。生活唔係叫你去改變人哋嘅，係要自己過得舒服嘅。改變自己嘅係神，想要改變人哋嘅係神經病。我同你講啦，唔好同戇仔爭論對與錯，贏咗你比戇仔仲要戇，輸咗你連戇仔都不如，平手嘅話你同戇仔根本冇咩區別。所以你要記住，要支持佢嘅一切觀點，讓佢成為最戇嘅戇仔。學到嘢未啊，媽咪？學到